大家好，嚟到45題 MC 啦，咁都係協恩嘅啲份卷啦。咁就呢條題目係 AS 再撈呢一個dispersion standard deviation 嗰一課嘅。咁好啦，題目就係話啦，而家有 A1 至到 A2020咁多 data 啦，咁個 difference 係 D 嘅，係一個 AS 啦。咁佢哋嘅 mean 咧就係頭101個 term 嘅 mean 就係 M1。Q1 同 S1 啦，佢哋嘅 mean IQR 同 SD。好啦，最後嗰101個 term 就會係 M2、Q2 同 S2。咁問兩者嘅關係。如果快或者熟嘅學生咧，應該秒殺到呢條題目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知道 mean 咧就會改變嘅，會跟加減乘除。但係 IQR 同 SD 係唔會變噶嘛。當你啲數據加減係唔會影響 IQR。同埋 SD 噶嘛，咁所以其實秒晒噶啦。不過咧拍得片啦，咁啊同大家講下啊，究竟一嗰個點樣證明佢啱咧？一嗰個點樣證明啱咧？咁我哋試下咁樣表達啦。由 A1 至到 A101，最後嗰組咧就應該其實都唔使知呢一項噶啦。總之最後嗰個咧就係2020，咁你數翻上去就會知啦。咁我哋想知就係話嗰個每一項增加咗幾多咧？究竟？每一行加咗幾多？咁我哋溫翻啲式啦。A 係等於 A 加 A101就係 A 加100個 D，而呢一項咧就係 A 加2019個 D。咁所以我哋睇啦，最後嘅呢一項其實多咗幾多咧？咁我哋心算都計到啦，應該就係多咗1919個 D，冇錯啦。咁即係話每一行都多咗1919個 D，所以個 mean 就會加翻呢一個1919 D。OK，所以答案就係 A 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歡迎 subscribe 啦、like 啦同埋 share 我哋嗰個 channel 啊或者 IG，多謝大家。